嚟最後啦，如果要邀請馬來西亞嘅客人嚟到呢度，你想同佢哋講啲乜嘢？想講乜嘢啊？嚟到呢度飲飲食食嚇，享受生活，換一個不一樣嘅生活方式，一個熱帶，一個即係比較係北半球啲嘅氣候，咁咧就係好好地咁樣嚟享受一下我頭先講嘅相同同埋不相同，比較下即係呢個世界之大，一南一北係嘛？唔同嘅水域、唔同嘅海鮮、唔同嘅水果係嘛？咁啊，即係的確係一個好嘅體驗。係，所以你講到體驗咧，呢句係啱。我覺得楊總成日同我講一句話就係要做團，你要俾人哋有一個 unforgettable memory。memorable experience。係啊，所以呢一次咧，其實啲客人咧，基本上每一個團咧都體驗到你講嘅一個，即係嚟呢度自由自在，飲飲食食。冇錯，其實人生就係咁簡單。冇錯，人生就好簡單，即係食得健康，食得好食，食得不一樣嚇，有相同之處，有不相同之處。係啊，culture亦都係食嘢都係。咁其實咧嚟到屠牛嶺咧，係可以俾到大家係一個難忘嘅體驗。我哋其實去迎合嗰啲顧客。就係其實我哋盡量俾佢一個難忘嘅體驗。係啦，呢個就同我哋290嘅宗旨其實一樣嘅，即係每一個點都要俾啲難忘嘅體驗。冇錯。所以我哋成個行程當中咧，基本上可以好肯定嘅。當佢哋嚟到屠牛嶺咧，其實佢哋已經知道點解佢哋要嚟呢度。冇錯。嚟到呢度之後，點解佢仲想嚟到呢度？我相信楊總成日聽到我哋客人都投訴啦嚇，點解住一晚啊？點解唔住多一晚啊？都唔夠時間遲啲走啊！所以呢個就係達到佢哋一個佢哋需要嘅嘢，冇錯，難忘嘅體驗。真係。另外呢度咧有機會，我哋俾到一個難忘嘅體驗啊！我哋其實香港過嚟嘅。喺亦都香港當然亦都係中國啦。咁我哋叫做國內同埋香港咁嘅分別。咁啊，香港同馬來西亞都係英國殖民地，曾經係英國殖民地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每年咧，好似慣性咁啊，英國國王嗰啲皇家侍酒師都嚟揀我哋啲酒做英國國王晚宴嘅餐酒。咁啊變咗大家都係馬來西亞、香港以前殖民地，過到嚟而家我哋新嘅時代嚇，飲住英國國王晚宴酒係嘛？你290嗰啲嘉賓嚟到真係嘛？少少錢就享受英國國王嘉賓嘅待遇，抵到不得了啊！係啊係啊，呢個係講得好啱。其實我哋講得咁多，好多人都覺得咁有意義嘅酒，其實係咪好貴咧？其實真係唔係喎，係幾百蚊。有啲嘢我哋有時打埋折，真係可能有啲酒啊300零蚊。我有時成日同2290嗰啲客人講：喂，你老細真係帶你哋飲英國國王酒幾好啊，係嘛？性價比又高，幾百蚊做英國國王嘉賓啊，抵到不得了啊！係啊，very good，好，我哋就多謝晒。